老公，日本6月有啲咩花開啊？繡球花咯，啲繡球花圓咕碌，好靚啊！日本嘅繡球花仲有唔同嘅形狀㗎喎，係咩？我帶你去睇下啦。好啊！你睇下呢啲咪係日本嘅繡球花咯。乜呢啲都係繡球花嚟嘅咩？係啊，中間啲花好細，外邊啲花好大，好似一個花環咁。日本人叫佢做gaku ajisai。啊，呢啲白色嘅花叫咩名啊？呢啲我哋叫 kashiwaba ajisai。咁日本有冇香港嗰啲圓形嘅繡球花㗎？有，我哋叫 seiyo ajisai。喺日本買嘢，找翻咁多散銀俾我，都唔知點算。你抌晒落收銀機咪得咯。